大家睇下碼頭嚇，青山灣碼頭啊！哇！嗰啲長堤幾靚，哇，好靚嘅啫呢度。頭先入到個碼頭喺嗰邊咧，話唔準影，唔準入去嗰邊嗰度，聞到啲鹹蝦味喎。好開胃啊！聞。係啊，我就醒起細個食過嗰啲鹹蝦。開胃啊！炒通菜啊，同埋蒸腩肉啊。外父哋中意食鹹蝦。係啊。蒸豬腩肉。係啊。食豬耳仔。係。中燒酒。係啊。有樹林㗎喎，啲碼頭真係靚。真係嗱，好多漁船喺度泊岸咯，交嗰個頭先嗰個漁場咯。真係好靚。以前魚欄好凹凸㗎，而家建設得幾好。哇，有啲鶴喎。我50幾年前。有啲黑色嘅鶴飛咗，冇影到。50幾年前我喺。哇，嗰邊好多鶴喎，好遠嗰邊。嗰個啫，我已經50幾年前我喺嗰度。嗰啲魚欄好凹凸㗎咋，以前而家建設得咁好。飛咗啲鶴。揾魚食㗎嘛。有冇睇到？冇捕捉到。係咯。飛咗。認得我哋啊！認得。啊，黑色嗰隻。哇！黑色嗰隻。係啊。係啊，好靚啊！嗰個就有排行啊，好靚啊！呢兩個唔係認得我哋，個老公咁，個老公聽，個老公話我哋笑。你聽到佢話佢老婆多事啊，咁啊有啲真係唔知點講。講俾佢兩個仔女啦，唔緊要啦，反正有啲人又好關心我哋，有啲又唔係兩個仔女唔係咁咩，唔緊要。碼頭有一隻狗狗。哇！呢隻狗好靚喎。佢老公話唔多事咧，就叫佢唔好理閒事。係。即係又唔係中又唔係奸，多事。係。咁下邊啦，咁佢老婆講俾佢兩個仔女聽，幾多漁船喺度，識住啊！人係咁啊嘛，有啲人欣賞，有啲人又唔欣賞。嗱，不過青山啊嗱，發射站嗰處啦，嗱呢度影得幾清楚啦。係。好正式青山啊！發射站啊！哇！啲海邊啲樓特別靚嗰啲景啊，你講過？係咯。嗰啲樓特別貴啲嘅嗬。山田村嗰度，嗰度山田村邊邊我都得閒出嚟散下步，吸下啲海風空氣啦。一陣我哋慢慢就行翻埋呢度自然我正。散下步啦，嗱你食得咁飽啊，落格啦老婆仔。係啊。哇！呢啲真係好風景喎，有好多樹喎。你睇幾多樹？頭先你講碼頭出邊啲海鮮店好平㗎。係啊。有啲鋪頭賣海鮮好平嘅。好多年都做攞貨㗎嘛。佢唔使架車買送俾人啊！你呢度咧就慳低。但係我哋唔可以帶過境，一陣又要翻深圳。唔得㗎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又要翻啊。係咯。哇！呢個紅坐都好喎。係咯。咁靚嘅做到嗬。係咯，好靚啊！睇到白色畫喺嗰度嚟啦。
我都睇唔到。嚟哦，嗱嗰度啦，咁你都睇到嘅咩？揾緊魚食啊佢。哇，好大隻！係咯，拉近啲鏡頭。係咯，哇，好大隻！一又要吸咁落去㗎啦。係啊係啊。嗱佢唔喐㗎，一有魚過就吸㗎嘛。你咁眼嚟嘅？係咯嗱，喺呢度你都睇到。睇到。頭先嗰個位置啲紅旗仔又遮住，你都睇到。有魚過邊個吸咁落去，捉㗎啦。百中啦佢，一有魚就吸㗎啦。佢嗰啲畫佢都咁識捉魚嗬。係咯。嗰啲鱸啊，嗰啲咩叫做咩？有啲特別係識捉魚。係啊，鱸鰭係啊。鱸鰭捉魚嘅嘛呢個。係啊係啊。呢啲殼嚟。哇，好大隻呢個殼。嗱，嗰處嗰個圖都有隻灰色嘅殼啊嗱。嗰隻睇嗰個。哇，好多船啊！啲船仔咁細隻，好容易俾啲風吹翻。佢住慣咗唔怕嘅，嗰個船頭向住風又冇吹唔翻㗎，打橫又冇吹翻，明唔明啊？嗱咁細隻。係咯，唔怕㗎呢啲。如果你唔咩運浪咧，咁細隻你就運㗎啦，走下就好運頭頭㗎啦。嗱，佢仲未未曾有獵物，嚟佢緝咁喎，咩㗎啦？我哋行開去啦，直行開。哇，兩邊都係咁多船。係咯。兩邊。哇！呢啲碼頭真係好大咯。大過嗰個漁人碼頭喎。梗係啦，大過啦。大過深圳嗰個漁人碼頭喎。大過嗰個青山灣碼頭。佢呢度有兩個咁嘅。係咯。佢呢度呢條係實路啊，定係底下可以過？哦，底下唔可以過嘅噃。底下咁嘅噃。呢隻石。係啊，封死嘅喎！我以為下邊可能係橋啊。唔係啊。原來都唔係。原來佢分開兩個碼頭嘅。係啊，兩個駁嚟㗎。呢路嚟㗎。嗱，嗰邊海外啊嘛，呢個海內啊嘛。係啊。內外。係啊。哇！嗰啲咩嚟㗎？咪用啲紅色嘅嗰啲浮就喺度定係點㗎？嗱呢座啊，係咩嚟㗎咧？嗰個船嚟嘅。船啊？啲雙體船啊，住咁去好快㗎。係啊。哦，好多河啊！嗰隻船嚟㗎，紅色嗰隻船嚟㗎。係。雙體船啊。離得好遠，啲河影得唔清。嗰啲叫雙體船啊，老婆仔。睇隻唔好叉落底跌落去啊！撲親㗎，冇行咁開啊！嗱，嗰度有殼啦，呢隻白色嘅，幾多啦？行開嚟啦，老婆仔！哇！哎呀嗱，呢度哇幾隻啊嗱，就呢度啊埋邊啊！係啊，我睇到睇到。開住有兩隻啦，個浮浮嗰時有兩隻。誒，大個殼喺度，揾色黑色嘅嗬。係咯，有深色，有白色。嗰邊有黑有白。係啊係啊，哇！喺嗰隻船仔度。係啊，好開心睇住呢個。啊！呢度又飛咗。好啦，老公仔，夠鐘攞證未啊？夠鐘啦，夠鐘啦，而家攞條衫。係啊。行開咗行翻嚟，差唔多啦。今日陪我老公嚟攞個回鄉證。係咯，攞回鄉證。有時間就做第啲啦，冇時間就或者第日先啦。今日嚟飛機㗎，嗰度啦，嗰條飛機場嗰度起飛。啊，飛機！哇，好遠，唔知你有冇影到嘅？呢隻啊，哦，幾大隻飛機啦！有啲太陽反光，係啦。哎呀，拉近咗鏡頭。嗯。哇！你行到幾遠咯？我行開嚟。
飛機飛好慢啫，好嗬，慢㗎係啊，依家都唔係起飛快唔係嘅，嘅。起飛就冇咁耐咋，唔快得㗎呢度。即係起其實打飛機都唔係咁怕啫，係咪啊？係唔係佢好慢嘅啫。唔係慢，而家嘅起飛好慢㗎咋，一上到一平衡嗰啲就快啦。啊！嗱，個碼頭就係咁嘅，好行完咗啦，行完就好。老公仔，我哋翻去攞證啊，攞證又翻深圳啦。係啦，依家就有天氣啦。 OK。